好，今日就到咗星期五啦，亦都係錄影嘅題材嘅最後一日啦。咁各位教友，首先我哋聽宗徒大事錄先。當保祿在格林多時，夜間，主藉異象對保祿說：不要害怕，只管講，不要緘默，因為有我與你同在，必沒有人向你下手加害你。因為在這城裏有許多百姓是屬於我的。於是他就在那裏住了1年06個月，在他們中講授天主的聖道。當加里雍作亞哈雅總督時，猶太人同心合意地起來攻擊保祿。當他把他帶到法庭說：這個人勸人違法取敬拜天主。保祿剛要開口，加里雍就向猶太人說：猶太人啊，如果有什麼犯法或邪惡的罪行，我自當容忍你們。但問題既是關於道理、名目和你們自己法律的事，你們自己管吧，我不願作這些事的判官。就把他們逐出了法庭。於是眾希臘人拉住會堂長索斯特乃，在法庭前打了他，而加里雍全不理睬這事。保祿又住了些日子，就與弟兄們辭別，乘船往敘利亞去。和他一起的有普黎史拉和阿拉桂，因為保祿許有誓願，在更革勒剃了頭髮。上主的話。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嚇，剛才我哋睇到天主喺神事之中呢，係俾保祿宗徒一個好大嘅鼓勵，叫佢唔害怕，唔使驚，只要宣講，唔好唔出聲，因為有我與你同在。冇人能夠對你加害於你，因為呢度好多百姓係屬於我的，所以佢喺度住咗1年06個月，都幾長啦。好多地方佢冇住得咁長嘅。咁喺嗰度佢講天主嘅道理啦。咁喺呢度你會睇到天主嘅旨意。儘管猶太人迫害佢哋，將佢帶去羅馬人面前告佢哋，而當時嘅總督好清楚，佢話：你哋屋企嘅事我哋唔管啦。佢犯法律，羅馬法我就管。佢唔明你哋宗教上嘅嘢係你哋自己嘅事，我唔管啦。咁所以變咗嚟講，佢哋想假咗政治嚟到迫害保祿唔成事咯。咁所以佢用自己嘅家法我哋話嚟到去折磨保祿。咁保祿亦都好清楚繼續堅持自己嘅信仰。咁喺度好特別一樣嘢，保祿咧許咗個願係咩願？呢度冇講。佢就係為咗許願而剃咗頭髮。咁所以好多時你會睇到佢都遇到困難。好多困難，佢表示自己嘅忠誠表職嘅立意嘅求嘅嘢係需要嘅，所以佢要做一啲行動，做一啲嘢。我哋教生活好多時都係有時我聽到有啲教友求某聖人然後許咗個願，然後天主降福佢，或者聖人轉求天主祝福佢得到所求的。咁有教友問我：神父，我應承咗啲嘢，我做一半得唔得啊？咁我就話啦，咁你再求呢位聖人，咁聖人就話我幫你做一半得唔得啊？咁講笑啦
咁即係話好多時我哋都係我哋個心係求嘅時候咧，乜都話一定做到，到得到之後咧，我哋唔肯還願，唔肯係對落兌現我哋嘅承諾啦。咁呢點值得我哋留意嘅。咁跟住我哋聽一聽福音啦嚇。咁喺睇下保祿耶穌點樣去關於聖神嘅到來佢嘅説話，點樣繼續向門徒講。那時候耶穌對門徒說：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，你們要痛哭哀號，世界卻要歡樂；你們將要憂愁，但你們的憂愁卻要變為喜樂。婦女生產的時候感到憂苦，因為她的時辰來到了，既生了孩子，因了喜樂，再不記憶那苦楚了，因為一個人已生在世上了。如今你們固然感到憂愁，但我要再見到你們，那時你們心裏要喜樂，並且你們的喜樂誰也不能從你們奪去。到那一天，你們什麼也必問我了。剛才我哋聽到耶穌嘅說話，開頭嗰句啦，係繼續重複翻昨日福音最後一句，我哋重複喺度再次去閱讀。痛苦哀號，因為似乎世界戰勝咗耶穌，佢哋開心，但係耶穌復活，所以我哋嘅憂愁變為喜樂。耶穌用咗一個婦女生產嘅圖像嚟表達生產係痛苦，生仔係母親係痛嘅。有啲媽咪話我講好痛㗎，刻骨銘心嘅。佢又好講奇怪，但係忍受到嘅喎，刻骨銘心。但係生咗之後，個痛楚係唔記得㗎。新嘅生命誕生咗，基督耶穌復活，新嘅生命出現咗。我哋信仰主耶穌基督喺我哋身內，新嘅生命出現咗，帶俾我哋嘅歡樂。咁所以世界亦都藉住耶穌復活嘅奧蹟，世界開始一個新嘅景象、新嘅預象。而家需要嘅就係整個世界接納復活嘅主耶穌基督。當我哋肯接納佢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得到真正內心嘅平安。呢個內心嘅平安與喜樂係冇人奪得去嘅。咁呢點就係天主賜俾我哋嘅真正嘅平樂，幸福嘅所在就在於嗰度。天主保佑。咁聽日咧返澳門噶啦，咁所以聽朝早再繼續我哋嘅直播，早上7點半鐘我哋慶祝聖母訪親節。天主保佑。